出發啦今日。係啊。去邊啊？吉隆坡。去吉隆坡啊？哦，玩咩啊？玩咩啊？高腳屋。好啊。到咗咯。到咗。攞行李。應該係煎魔鬼魚啊！嗰個人喺度批緊，第一餐就食燒雞翼。係啊，你試下味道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就一杯係地道特飲啊！我冇一粒酸梅嘅。叫咩梅話？我有桔仔酸梅。桔仔酸梅啊？咩味道啊？桔仔酸梅嘅味道啦。咩嚟㗎？榴蓮雪條。試下。但係佢話聞落冇味，奶落好有味。但係佢話粒粒狀㗎喎，新鮮榴蓮嚟㗎喎。咁你又得？嚇？佢係咁講嘛？試下。我哋今晚住嘅房啊，都幾大間啦，個景可以望到雙子塔㗎，唔知影唔影到咧？喺嗰度住。呢個我哋住嘅另外一間屋啊，叫迪神港，有個好似窿咁嘅物體，不過夜晚乜睇唔到，海嚟嘅呢度係。呢入其實就係一個洗手間。等咩喺度？等咩？等咩酒啊？飲酒啊？等執晒行李啊？出邊啊？出邊個景好靚，睇下。望落山下，呢個雲頂，我哋望到成個下邊咧都係一個吉隆坡。你排隊做咩啊？佢隻眼度。佢隻眼度啊？咩眼啊？馬來西亞眼。馬來西亞眼。我冇講錯嘢。你坐緊隻眼咯喎。係啊，係落咗場大雨，今晚唔使落雨，係啦。好大雨啊！點影㗎？你係落咗呢場大雨先勁啊！呢啲好開心啊！我哋食晚餐啊！係啊，揾到喇叭食啊！係啊。同埋揾到個椰青好得意嘅開得。係咯，但係最正有個匙羹喎，最正啦，刮肉啊！我俾人開紅。你又嚟拉叉啦？係啊，再呢個辣。啱啱食完又食拉叉，我哋第二碗嘞喎。係啊。係咪好食啲啊？呢個？呢個好食過頭先好多。係咩？係啊。有冇拉沙味啊？有。起碼呢個有魚蛋先啦。有做緊咩啊？大包洗碗咯。洗碗？洗完啦。呢個咩包啊？咖喱雞包。咖喱雞包啊？新整呢炒。新整呢炒。要你炒咧成。啲魚嚟揾揾你喎。喺下邊。喺邊度飛出嚟㗎？喺個窿度咯。有冇記錯位啊？哇！係咁咬你嘅板底啊！好犀利啊！痕唔痕啊？好痕啊！俾魚咬。咬咩啊？咬腳。冇乜嘢啊。你勁啲啊！你要嚇你死嗰隻。哇！水乜？